呢首詩叫做《里約男孩》。食咗好多芒果，上過山又落過山，嗌過肚攞過，生過蟲又頭痛過，學識佢嘅字，出過醜，仲犯過一啲真係好尷尬嘅小錯誤，直到佢好似太陽咁發光發亮。呢首詩其實都算係一首情慾詩，就好似歌手 Caetano Veloso 嗰首歌一樣。首歌同呢首詩係同名嘅，即係話首詩同首歌個名係一樣嘅。呢首詩係向青春致敬，愛在美咧，主要係存在於青春時期嘅。20歲係最靚嘅年紀，佢其他年紀比呢個更靚。喺呢個年紀之前，即係未夠20歲嗰陣，我哋嘅美貌仲有佢哋未發展成熟，之後美貌就會開始流失同褪色，係無可避免嘅。無論我哋想唔想都係咁。但係去到20歲，對於嗰啲有幸得到父母悉心照顧、營養充足嘅人嚟講，一切都會綻放。對於嗰啲有幸嘅俾我嘅政治體系所造成嘅鋪罰所摧殘嘅人嚟講，嗰啲政治體系往往迫使兒童同大人去受苦、去捱窮。好多人會困咗20歲嗰陣嘅心態，可能係因為擔心美貌會逐漸消失，於是就去追逐各種美容、化妝品，甚至做整容手術。又或者係嗰啲因為驚失去美貌同埋就快變老，而急住去親近後生仔女，拋棄咗原本同佢哋一齊過得好開心嘅舊愛，去追求同後生嘅人發展關係，睇住咁樣可以揾到快樂同滿足感，係咁用嘅，係冇用嘅。各位朋友，只有同類先會明白同類。如果你執着於過去，想佢哋仲後生嘅人身上揾翻你失去咗嘅青春，你只會換個鄙視。其實你最多只係買到嗰種虛假嘅陪伴，但係你要知道，嗰種用錢買翻嚟嘅陪伴，根本就係一啲實質感情都冇，入邊充滿嘅鄙視同埋唔尊重。因為一旦你攞錢，甚至乎未到嗰個地步，你就會好似一件貨物咁，隨時隨地被踢走，完全冇情講。各位後生仔，把握你哋嘅時光，享受你哋嘅20歲，因為佢哋好快就會過去，消失得快到你唔信。但係之後仲會有其他美好嘅階段，信我啦，仲有其他美好嘅嘢。經驗同埋謹慎都係好寶貴嘅特質，可以為年紀漸長嘅人帶嚟平靜。人生唔係淨係得美貌同青春嘅啫。拜拜。